中國5000年歷史睇山西，山西歷史睇大同，大同嘅歷史去雲岡石窟睇。咁石窟有冇睇呢？石窟雖然作嘅就係佛教古仔，但係其實係社會嘅百科全書。雲岡石窟離開大同不過係20幾公里，咁而家我哋揸車去睇。呢度係雲岡石窟嘅大門，呢度棟住咗13條柱、13條華表，咁大象馱住嘅。13呢，喺佛教呢係吉祥，唔係我哋13不祥，鬼佬係13不祥，佛教13係吉祥。咁你睇佢啲大象呢，好得意嘅。大象呢就係2隻牙啊嘛，呢度呢係6隻牙嘅，6隻牙就代表佛教嘅6道。6道即係布施、忍辱、持戒、般若、精進、禪定，6個到達彼岸嘅方法。呢一條叫做禮佛大道，13對石柱就係由9號同埋10號嘅石窟直接複製翻嚟嘅。點解要起咁大規模嘅石窟？我哋又要翻返去呢個北魏時代啦。呢個係中國歷史上第一個由北方游牧民族起嘅統一王朝。佢哋信嘅係薩滿教，即係跳大神、祭天、祈雨嗰啲。但係由東北一路擴展疆域去到漢人嘅地區，咁人多咗，咁統治壓力亦都隨之而嚟啦。咁點搞呢？就用佛教去穩定人心。有一位高僧譚耀就提出咗個驚天大計劃，就喺平城，即係而家大同啦，就鑿5座巨型嘅石窟，每一個石窟都供奉一尊大佛，咁象徵住北魏5個皇帝。咁後來呢，就叫做雲岡石窟啦。呢個係3號窟，係雲岡最大嘅洞窟，但係呢個係未做完嘅爛尾洞。大家留意喺窟外邊崖壁上面有12個窿，證明呢度曾經有過一座11開間嘅木構佛閣。原本計劃係喺大型嘅塔廟石窟，咁但係北魏就遷都去洛陽，皇室工程就即刻叫停啦。喺前面洞室就有開鑿咗但未完成嘅菩薩像，後室就係一佛兩菩薩嘅西方三聖像。大家留意佛像嘅面容呢，係中原漢人嘅柔和啲嘅線條啦，咁證明咗喺北魏遷都洛陽之前呢，其實已經完全漢化噶啦。而家我哋見到呢個大殿呢，其實以前冇嘅，咁你後邊嗰個先係真正係石窟嗰個石洞。咁呢一紮咁嘅木結構呢，就後來為咗保護嗰個石窟呢，就專登起喺前面遮住佢，擋風擋雨嘅。你睇下呢個真正嘅石窟啊，呢度呢個真正石窟。呢座係第6窟，釋迦佛洞，係雲岡嘅第一景觀，以呢個塔柱做中心，高大概15米，每邊都挑咗佛像，4個角，仲有9層出禪嘅寶塔。4邊嘅浮雕就係釋迦牟尼由出生去到成佛嘅33幅佛傳故事，係中國最早嘅佛教敘事石刻。
呢度係第11窟塔柱窟，中間挑出方形嘅塔柱，四周圍上下開佛龕做佛像。呢座係第12窟，又叫做音樂窟，色彩保持得最鮮豔，係北魏宮廷樂舞嘅盛況。窟頂雕刻住手揸樂器嘅飛天樂師，有琵琶、箜篌27種樂器，形象好生動，係研究中國古代音樂史嘅珍貴資料。呢個就係第20窟，係北魏最早開鑿嗰5個皇家石窟之一。喺遼金時期，一場地震，個洞頂啊冧咗，咁而家直接出咗嚟露天喺太陽底下啦。嗱，大家睇真啲個樣，同啱啱睇第3窟嗰個佛像就唔同嘅。北魏後期嘅佛像呢，已經漢人化。而北魏早期嘅佛像呢，啱啱由西方傳過嚟，係希臘式嘅耳垂，希臘人嘅鼻哥，印度人袒右腹肩式嘅袈裟，波斯人嘅衣紋。由雕刻藝術之中，我哋都可以還原到個歷史嘅。由莊嚴肅穆嘅雲岡石窟就翻返去大同古城。已經黃昏啦。呢座城市2000幾年歷史，喺古代就叫做平城。大同城係中國最堅固嘅城市，長安城、北京城都用佢做藍本。古色古香嘅牌坊、鐘樓、鼓樓係最顯著嘅地標。哇！呢度晚黑凍得好犀利啊，跌到得返幾度，快啲搵啲暖啲嘅地方唞下先。不如食火鍋啦。行過呢一間鋪都幾企理喎，裝修又幾靚仔。好，試呢一間啦。呢張台就擺晒啲醬料，俾你任你混醬啊！隔籬啲食物任攞，係自助台。呢啲炭燒火鍋喺香港都絕晒跡噶啦。呢個羊腦肉又好新鮮。呢一餐3個人食咗293蚊，每人就唔使100蚊。咁嘅服務，咁嘅地方 ，OK 啊！